預點29蚊。咁佢哋咧8點鐘開門啦。咁啊平時咧仲有婚宴嘅。咁佢點心咧，你話係咪差唔多？其實就真差唔多嘅啫，但係佢又會有少少唔同。拿破崙水果拿破崙，呢度都有菊花燒賣喎，同埋點心拼盤啊，都係啲餃啊、煎餃嗰啲咯。紅豆糕、牛肉球都有啦。咁啊，仲有嗱，呢度仲有鹹煎餅。早幾日食唔到鹹煎餅，如果食粥咧就要個鹹煎餅好過淨係要油炸鬼，最起碼你有得揀啊嘛。咁仲有小白兔啊，呢啲係甜點啊，酸奶糕、雙皮奶茶咧都係一來又想多花款啲啦，梗係傳統嘅又要有喎，又有蛋撻、流沙剝皮包，呢個包好喎。如果要食包，我覺得呢個好。蘿蔔糕佢係咁樣切成咁樣一條條喺度煎咗送上嚟，仲有陳村粉啦、鳳爪啦、排骨拼鳳爪啦。另外咧，佢哋嘅糯米包啊，香煎糯米包都係唔錯，同埋仲有個煎粽嘅都而家揾唔到，煎果蒸粽，唔知去咗邊。哦，仲有葱油撈麵，好唔好啊？或者瀨粉、葱油撈麵或瀨粉、炸醬手工麵，你可以叫個麵啊！度除咗飲茶以外，當然亦都有得叫餸，不過朝頭早呢個時段梗係冇啦。順德煎焗魚頭58啫喎，咩魚咧？鯇魚，仲有呢個菜心餅好有趣，48，聽都未聽過。仲有咖喱黃花魚，帶子8蚊一隻。大6隻起咯。其實海鮮唔算貴，一斤蝦68蚊一斤。我哋之前食過嗰個疫情價冇得講啊，嗰陣好平啊，唔知10幾蚊特價嘅，當時係有，而家冇係好正常嘅嚇。炸生蠔，煎蝦碌，好多嘢食嘅，佢哋呢度大嘅個廚房，煮得都好多。仲有老鼠斑添喎，清蒸嘅。呢啲同朋友小聚就